你對一個人你可能突然之間會好愛慕佢，突然之間好仰慕佢啊，或者我真係對你心動喎，呢個你控制唔到嘅嘢嚟㗎。但係純友誼，我自己會定義友誼呢樣嘢，best friend 呢樣嘢就係我已經同呢個人劃清咗個界線。我哋呢個關係裡面，就算我對你有呢一種感覺，我都唔會再做任何嘢。友誼都係有感性，係咪好理性？你畫咗條線係就係，唔係就唔係，但係我情感上控制唔到噶嘛。咁你兩個是但一個突然之間有個 moment，我情感上控制唔到啦。雖然畫咗條線，但我真係好中意，但係唯有唔做任何嘢影響到對方，但係你個心係諗住對方，咁呢啲叫唔叫純友誼？如果我真係 feel 唔到嘅，咁我哋咪 best friend 咯。如果我 feel 到嘅，咁我哋咪唔係 best friend 咯。但係如果我 feel 唔到嘅，佢喺度等緊，佢等到隻吉㗎咋。對佢嘅好感，你覺得你哋夾，你嘅價值觀相同，其實個溫度係會越嚟越升溫。當有一個狀態係你突然之間飲醉酒又好，又或者去到一啲位，可能你話極端分手又好，或者冇咁極端，就係嗰刻好 lost 都好，其實嗰個沸騰位，你只要踏出一步，就可能已經係咯。我哋今日咧要傾個比較爭議性大，但係好無聊、好悶嘅題目嘅，應該大家都聽過好多次㗎啦。咁就係男女之間到底有冇純友誼呢？咁我嘅立場呢，就係其實係冇嘅。我覺得係冇爭議性嘅。點解呢？係呢個已經係一個顯而易見有答案嘅嘢啦。呢個係咩意思啊？男女之間有冇純友誼？梗係有啦。點解會有呢？我想做一個定義先。我哋嘅友誼係定做真係好 best friend 嗰種嘅友誼，即係唔係話同事我哋係朋友嗰種，係啦。咁嗰種我覺得其實大家都會有嘅，你冇理由唔同同事講嘢噶嘛，係咪先？我哋係講緊真係最 best friend 嘅，可能你人生入邊頭一兩個，或者日日會傾下偈啊，間唔時會諗起對方想出嚟約下見面睇戲食飯嗰類嘅朋友係。我自己係會覺得，即係如果我哋個友誼嘅定義係頭先阿冰咁樣講嘅話呢，我覺得係男女之間有純友誼嘅。都有。但係純友誼呢樣嘢，我自己會覺得係一件理性嘅事。如果你要講到好感情上面嘅嘢，我唔會話係冇感情嘅一樣嘢咯。但係本身友誼呢樣嘢，應該話本身友誼呢樣嘢唔應該係好理性。我會覺得友誼呢樣嘢係一個理性嘅界線。即係你係我同唔係隊友，我梗唔係同你隊友啦。你唔係隊友 ，OK。一睇就知啦，我呢啲咩係我都同意係唔應該係好唔應該好理性去界定一個友誼。你隊友打緊你喎。唔應該係即係唔應該係純理性去釐定一個友誼。係啦，咁所以係冇可能冇感性嘅存在咯。但係個感性又唔一定係你明唔明啊？即係友情呢個都係個情啊，都係個感性嘅嘢啊。咁你唔可以話，喂，你哋友情，你哋就一定有愛情㗎，係咪先？唔係，而家越過呢個純友誼唔等於係愛情嚟嘅喎，有好多其他嘢滲入去嘅。Exactly。所以你咪唔一定會有愛情咯。咁但係咁已經代表唔係純友誼啦。哦，你明唔明啊？意思係唔係一講話我哋係話唔同意佢哋男女之間係有純友誼，某程度上過咗呢個純友誼就唔等於淨係得愛情，仲有其他嘅一啲畸形嘅關係都可以存在。純咁解。係啦，但係我覺得個題目本身咧就話男女之間有冇純友誼，其實係一個有個假設，有個假定性嘅嘢喺入邊嘅，就係佢哋冇純友誼嘅原因係因為有愛情，所以先有男女呢兩樣嘢嘛。唔係，但係我純粹想講先，友誼裡面都係有愛存在㗎嘛。係咯，即係我呢個定義其實係你可以 fit 落好多唔同嘅關係裏面，有愛唔等於你同嗰個人嘅就係愛情關係。等諗下先，啱啊！所以我唔啱啊！你又點講？所以我先會話友誼係一個比較理性去決定你哋關係嘅界線，但係係咪冇愛呢？唔係㗎喎，我覺得任何一段關係都會有相應嘅愛喺裏面。但係我覺得灰色地帶嗰樣嘢係點解係講男女而唔係講女女或者男男？咁如果大家係即係同性戀咁就另計啦。但係講緊如果異性戀係牽涉到生理上係兩個性別嘅人，咁你去到有愛到去呢個程度嘅朋友嚟講嘅話，其實就好容易去超越一個界線咯。即係講緊你知做人唔係咁黑白分明㗎嘛，即係你有時候相處嘅時間，你會中間有啲位可能咁啱拍着個小火花。咁你嗰啲位其實可能嗰下你想有少少身體接觸，又或者你想再 close 少少，咁但係點解會產生呢樣嘢？你男男或者女女，你未必會產生呢樣嘢嘅喎。但係你就係男女先會有呢個火花出現，咁所以咪唔夠純咯。即係
嗰個純友誼嘅定義係你無論係咩情況之下，你兩個人行埋一齊，你都唔會話真係行到埋一齊，呢個機率係好低嘅一樣嘢嚟㗎喎。我想回應下呢樣嘢就係嗰個純友誼嗰個純字咧，其實我覺得個感覺上其實係唔關個男女之間有身體接觸事嘅，因為就算有身體接觸都可以喺個思想上面好純嘅。咁但係冇身體接觸都仍然係可以都可以喺思想可以好唔熟。係啦係啦，所以所以其實呢個我覺得用身體接觸去嚟講男女本身嗰樣嘢係會容易啲有，其實唔關係嘅，因為現今社會有男女女乜咩都有，咁你可以話嗰啲係畸形，但係嗰啲其實都唔算係畸形啦，係咪先？咁嗰啲都一樣可以發展出純友誼，咁點解去到男女就一定冇咧？係咪？即係普通我有一個男性嘅朋友。我係一個直嘅人，佢係一個攣嘅人，咁係咪代表我同佢之間會冇一個純友誼咧？其實都唔係，就算佢有啲咩諗法都好，我嘅動機係純，我對佢冇任何嘢嘅話，咁其實我哋係發展一個純友誼嘅關係。但係如果佢對你有嘢咧，咁個關係咪都係唔純？我又因為其實我覺得唔係應該咁講，友誼呢條線咧係好容易越過嘅，而越過嗰個 moment 咧，我覺得係可以唔係兩個人同時間都意識到，啱啊！有好多係你其中有一個，其實只要有一個嗰個動機不純，其實你就好難排除到㗎啦。因為其實呢樣嘢咧就真係你自己個人嘅定義好唔同嘅。嗱，我當即係個友誼，你點樣定？我同你係 friend 先，咁已經係頭先話落定義嗰下已經講啊，一定要係 best friend，成日見，成日好多 sharing 啊咁樣，你先至會 count 落去呢個叫友誼度啦。咁但係有啲人唔係喎，佢話其實我同所有人，我同個個都可以傾得埋嘅。咁佢嗰個 range 咪闊好多咯。咁但係喺你友誼結交緊嘅過程，或者係你哋相處之間，其實你會 sharing 好多你嘅諗法啦、情緒啦，或者係你哋共同一啲經歷啦，都會幫到。其實你係識朋友，我當冇其他嘢，真係識朋友。你其實呢啲你都係會經歷㗎嘛。咁但係點解我哋會覺得男女之間冇純友誼？就係你嗰個動機，一開始你一定係學你話齋，一定係有愛喺入邊嘅。我唔中意呢個人，我對呢個人冇感，行開啦，即係 friend。講真，我要維係一段友誼感情，其實我都要花心力時間㗎嘛。啱啊。咁但係問題係，如果我願意花呢個心力時間落去，我當一開始大家都係普通朋友交往，咁但係有啲位我可能 sharing 一啲 feelings 啊嗰啲嘢係我講完之後，我覺得你好理解我，咁你中間會有加分。任何關係其實佢唔係一個 stable 嘅狀態咯，即係佢係會流動住嘅。有人突然之間會加咗啲分落去，又突然之間減咗啲分，係隨住你講嘢説話，你平時相處嗰個感覺啊嘛。咁但係你如果係一男一女，我當你當普通朋友咁樣相處，但係其中一方我唔講男定女啦，其中一方我覺得你呢下真係，哇你點解比我伴侶更加理解我嘅？你好似即係你會有啲動心嘅一啲 moment，或者你有一啲猶豫，其實你就好容易會踩過界嗰條線。係啦，所以我哋覺得呢啲位其實係危險。咩情況下會叫做踩過嗰條線咧？你突然之間心動咯，即你突然之間覺得心動。嗱，假設你同一個女性友人，即係你 friend 啦，你話係純友誼嗰個啦，你純粹係你同你女朋友嗌交，你純粹係我真係去傾下嘅啫，傾心事呻兩句，男人好中意講。我唔會嘅喎，我唔會喺呢啲咁敏感嘅情況下同女仔呻嘅喎。咁樣即係證明咗其實你都係冇，即係你都有防備呢樣嘢。我都冇女性朋友嘅 best friend 嘅。咁你講咁嘅講係冇咁神奇。但我覺得係會有咯，係啦。我係覺得會有。唔係應該咁講，如果你會防備，即係你通常呢啲位你會同兄弟呻。但係如果你同一個女友人呻你女朋友嘅事，呢件事就已經好不順啦。呢兩個人嘅關係，你點解會去到呻呢樣嘢？點解要分男女？係啦，點解女唔得，但係男有得？唔係，冷靜啲先。即係我要呻嘅嘢好多㗎嘛。係。咁我係一個懂得避嫌嘅人嚟㗎嘛。我認為朋友之間嘅友誼係好固然係好堅牢啦，但係問題上咧，其實係唔係咁容易去接受試探嘅。所以喺佢唔屬於試探，我會認為係一種試探嚟嘅。即係如果你喺同異性朋友去講自己同另一半嘅嘢，係一啲唔開心嘅嘢同佢 share，我認為係一個對自己同對人哋嘅試探嚟嘅。咁我會避免咁做嘅。
咁但係就係講緊嗰個重點啦。點解你會避免同女仔咁做，但係你唔會避免同男仔咁做咧？即係你一定會，譬如我同你嗌交，因為我哋係情侶啦。咁我同你嗌交，你好難話自己一個屈。我係男仔，我都唔會同人講嘅。即係你男好驚我個嘢啊！咁兩個人嘅事嚟㗎嘛，做咩要同人講啫？係咪都啱嘅？你咁樣講，因為我覺得同人其他雖然依家好似有少少離題，但係我同其他人講，人哋俾翻嚟嘅所有意見，其實都係一啲噪音嚟嘅啫嘛。哦，即係你嘅 case 係不論男女，其實我都唔會周圍同人講。唔係因為係啊，佢哋會俾噪音我啊嘛。係咁佢哋話佢，我話我啊嘛。我講出嚟話你舒服嘅話，咁我唔講我都可以去舒服嘅啫。我講俾邊個聽？我講俾我隻貓聽，我講俾個屎塔窿聽都得㗎但係佢嘛。可能特別啲，或者我唔講，我聽歌我都可以聽到一堆噪音翻嚟，咁點解我要同人講？係講完之後又尷尬。係。我同男仔講我都覺得破壞緊個友誼，唉佢又呻啦，咁樣係咪先？咁但係譬如有啲情況講緊，可能唔係話我同你嗌交啦，係講緊可能我哋傾價值觀嘅嘢，即係我哋平時會 deep talk 啦。咁每個人兩個人一定會有一方係即係大家都唔同噶嘛。咁我同你傾唔到一個共識嘅時候，你同第二個人傾嗰個係異性，你傾到哦，我哋升到喎，我哋兩個係 match 到嘅喎，嗰個諗法嗰個價值觀，你唔會突然之間有個對比係話，誒佢得我女朋友唔得喎，你唔會突然之間彈到呢樣嘢出嚟嘅咩？我係唔會嘅，因為我覺得我喺呢個世界上，我哋揾錯咗喎。因為呢個世界上男士嚟討論，實在太多人有相同嘅價值觀同埋唔相同嘅價值觀。我同你有嘢唔同，都有嘢同嘅啫。咁我唔會求其揾到個佢同，然之後我就覺得哇你真係好正，你係我 best friend，然後我好正，又唔係好正，即係好難唔係咁樣話，好難有一個咁樣嘅無啦啦咁樣會變咗係咁。我知，唔係但係但係就係當你有無數個呢啲咁嘅少少嘅嘢累積落去，你好難排除嘅喎。好難排除，咁所以呢個係去到人嘅問題咯，我覺得。哦，咁呢個係嘅，係咯呢個係人嘅同埋問題嘅。我覺得咧 best friend 咧唔係話我識佢第一年、第二年就已經可以叫做 best friend，當然可以咁叫啦，但係喺我心目中未係，你起碼要5-6年後都仲係做到朋友，即係排除咗可能係我哋係同事之間識，咁同事嗰個緣分完咗之後都仲係朋友，喺我嘅價值觀裏邊咁樣先叫 best friend 噶嘛，咁佢仍然係喎，咁呢個情況下其實已經冇咗新鮮感㗎啦。我比較即係佢係男定女都好都冇，但係都可以維持落去。嗰個唔係純友誼係咩啫？唔係，但係日久生情呢樣嘢就係去到4-5年都未生情嘅話，就點會生情啫？已經跌落咗，就算佢咁如果開頭唔係都已經跌落咗去 friend zone，冇可能翻生㗎啦。但係我覺得係因為有啲人係因為 status 問題喎，即係你係咯，你有女朋友，所以你會特別着重話，我因為我依家個關係上我有啦，咁所以我避免有啲界線，我自己要分清啦。咁呢個係自我約束嘅一個問題。但係譬如舉個例子，如果你同我分咗手，你真係好傷心，好傷心，咁你 best friend 係一定係 kind of 最了解你嗰個㗎啦。咁到嗰個時我候，唔知有冇人會同意，或者有冇人其實唔係咁，因為我覺得每個人年紀唔同咧，個諗法好唔一樣。點解年紀唔同要望住我啊？太過分啦！我覺得人身攻你年紀大擊。啲啲咯，因為我覺得你講嗰個諗法係固然係會存在係啦。啊，但係如果當嗰個人經歷過幾次一啲咁嘅 step，咁佢揾咗佢嘅 best friend 做女朋友好、男朋友好，過咗幾年之後，啊佢哋又散咗，佢冇咗個 best friend，因為嗰個已經變咗佢嘅女朋友啊嘛。佢隨之落去之後，佢會唔會有一刻好似我依家咁嘅諗法，就係我知我唔想冇咗段友誼，所以我係唔會喺嗰度揀咯。點會揀啫？如果有咁嘅情況，唔係揀唔揀咧，係你好現實物理層面上嘅一個 step 啦。但係我講緊嘅嗰樣嘢係當你傾緊、當你分享緊、當你需要人陪嘅時候，然後有一個咁樣嘅人，咁你內心有一個 moment，即係講緊純友誼咯。咩係純啊？係真係純到撲街嗰種啊！當你有一個 moment 係撻着嗰一粒火花，佢有諗過下。就算你最後尾 say no，但係你嗰一下，你唔會無啦啦同個男人傾，跟住你有嗰刻火花噶嘛？我相信唔會啦，就係異性你會喎。咁相對嚟講，咪就係冇咁純咯。如果你話去到分手咁極端嘅話，男人都可能會㗎，係啊，女仔都女有仔都可能會可能會㗎。㗎，即係你要去到咁極端。唔係，我之所以一開始話，我覺得純友誼係一個好理性你自己選擇嘅界線，係因為人嘅七情六慾你自己冇辦法控制到嘅。你對一個人，你可能突然之間會好愛慕佢，突然之間好仰慕佢啊，或者我真係對你心動，呢個你控制唔到嘅嘢嚟㗎。但係純友誼，我自己會定義友誼呢樣嘢，best friend 呢樣嘢，就係我已經同呢個人劃清咗個界線。我哋呢個關係裡面，就算我對你有呢一種感覺，我都唔會再做任何嘢。
呢個就係完咗喺呢個位置，純粹會有劃界呢個結果。線呢樣嘢咧，又係好單方面嘅嘢。係同埋㗎，用好 marker 啦，同埋我哋簽合嗱，係咯同埋我絕對唔會話我識個新朋友，嗱，隱形其實我界真係當你係朋友嘅啫。咁嗱，個界線就畫咗喺呢度，你千祈唔好對我有咩其他嘅諗法。我相信冇一個人會咁樣唔係唔講。係，我覺得佢嘅意思係真係劃界線，你嗰種係假劃界線，其實係喺度勾人。我嗱，我條界你唔好過喎，你唔好過喎。講真，無論你係言語上劃界線定你行動上劃界線，你講係講咁樣唔係，所以我覺得係純友對方理解係我知啊，我兩件事，知啊但係純友誼就係因為咁樣先好難會有，但係唔代表佢唔存在。係咯，同埋條界線係俾自己你有冇睇嘅啫嘛。你有冇我覺得我係有嘅，但係我嗰條界線係雙方冇討論過而默認成立嘅。係嘅。默認但係等先，雙方冇討論過，默認成立。嗱呢去到個件事我咁嘅情況，我好似唔係好想，我覺得你唔係我條天喎。雙方冇討論過，嗱呢啲默契默咯，契咁樣去成立咗啲嘢，我會去唔超越呢條界線。我覺得係危其實中險嘅，間有冇一個等待喺度咧？你嘅默契嗰上面，係危嘅。我覺得唔係一個等待，唔係佢係一個你知道對方就算有90%你好中意嘅嘢喺佢身上面，但係有10%你好需要嘅嘢佢俾你唔到。哦，你會如果好明白10%係最緊要嘅。係啦，你會明白，你就算好中意呢個人，你同佢一齊，你都唔會有你想要嘅嘢。咁我覺得已經唔係純友誼啦。係啊，我覺得咁樣純粹係只不過係你喺挑選嘅過程，我好了解我自己嘅喜好，係啊，我 firm 咗呢個人所以唔會行到結佢分咗果。出去咯。但係你個心同埋你個即係你係有被佢吸引嘅，佢係有唔係我覺得異性對你嘅吸引，你先至會落呢一個。因為有曖昧嘅情況啊嘛，同埋你係會因為佢點解你會無啦啦覺得佢唔會成為你嘅對象，唔會成為你嘅伴侶，就係因為你已經篩選咗。啊，係啊，你係篩選已經咗喺一你開波嘅時候，你已經其實係佢對於你嚟講係有一啲吸引力，係異性對，即係你係一個異性嘅吸引力。咁而呢一種吸引力，你現階段你覺得因為嗰10%佢俾唔到我，所以我歸類佢做朋友，或者佢都同時都歸類咗啊，我都係朋友，因為我哋可能大家有啲嘢係未100% match，但係如果變咗。將來或者係相處嘅過程有啲嘢，你突然間覺得其實嗰90%對於我嚟講已經 OK 啦。咁你真係嗰條線，你突然之間就會跨過去嘅咯係因為其實我覺得人好難話真係100% match，或者佢淨係10% match、90% match 都係講真，你會唔會要啊？係咪先？即係所以嗰樣誒嗱，隨住年紀越大，就越有可能要。唉呢個好虛嘅嘢唔喎。我覺得唔係。嚇，我覺得係㗎。我覺得唔係，我覺得係情況同埋狀態嘅問題咯，係咪即係就係年紀咯個狀態？唔係啊個狀態係你嗰一刻係咪需要呢樣嘢咯？因為我覺得兩個人一齊點解要磨合啫？你唔通你真係好夾咩？要磨合嗰樣嘢就係你突然之間火花拍着咗咧我唔知啊，因為一啲事突然之間嗰個 moment 好夾，我覺得可以試下喎。但係慢慢試就係已經即係有呢個諗法就已經係超越咗朋友嘅界線啦。即係朋友係咩？就係講緊你我完全唔考慮呢個人。係啊，我完全唔會考慮，亦都完全冇諗過係啊，點解係朋友係朋友，其實同情侶係兩樣嘢嚟㗎嘛。我想同有諗法去同佢去建立之後嘅關係，我覺得可以同呢個人再下一個 step 落去。其實你有呢個諗法嘅情況下，你已經越過咗嗰個界線。但其實我覺得唔 make sense 喎，你咁樣講，因為你話你冇諗過，但我會覺得係你認識一個人嘅時候，你只會係快同慢而將佢分類咯，你唔會冇分類過呢一個步驟喎。啱啊！即係你講緊你中間有同佢考慮過，我可能呢唔係即係好似個人都 OK 好似我去睇一個男仔或者女仔做朋友啊，佢係一個柒嘅。係啦佢個唔，靚仔，最直接嘅佢方法。個靚仔，佢型嘅，我哋個 vibe 啱嘅。然後可能女仔，佢幾靚喎，佢可以係 waiting list，佢唔靚喎，一秒我㗎咋呢件事朋友都唔想可能係同佢做，係咪先？又可以好似佢咁話齋，我半年後，你依家達標可以做我朋友，你明唔明啊？但係你呢樣嘢，你中間係可以轉噶嘛？即係其實我覺得所有嘢中間都可以轉。係啊，咁所以嗰條咁但係界線但係就唔開頭就純咯已經存在咗純友誼啦。當佢轉嗰陣時，好似話你話嗰個極端嘅情況係咩？我分咗手咁樣，咁我話擇偶條件喺邊度揀呢個就關我事嘅啫。每個人都唔同啦，係咪先？咁嗰刻佢哋由友情轉變成愛情，咁唔係應該係話，如果係你頭先講嗰個方法係要對呢個人完全冇諗法，完全冇任何想進一步發展嘅嘢嘅話，咁其實你呢一個
concept 嘅話，佢係唔止係男女之間，你係所有人之間都唔會存在純友誼咯。係咯，唔係啊，就係講緊但係我就係點解啊？我唔明。係啊，我都唔明喎。因為我就係講緊女，即係如果因為我係異性戀啦，我所以唔會對女仔就唔會一定一肯定定唔會咯。唔會咯。我唔會話我但係你會會諗同你即一齊，係唔係可能以朋友嘅 Sorry，方式同你 sorry，一齊住啊，或者同你一我想齊相處問一個問題係 OK 啫，即係所有男仔喺你生命中，你都會係作為一個男朋友嘅 waiting list 咁樣去同佢相處嘅。我就係話俾你聽，我唔會咯，係咯，咁你即係同佢哋咪會有純友即誼咯？係因為佢根本唔劃入冇朋友嗰個界線。我連朋友都唔係，會朋友係啊，會 best friend 咯。我唔係啊我唔。係 best 唔係，我 friend 哋啱先講唔係 best 頭 friend 先咪話講好朋友咯係啊，咁我哋唔講我嚟睇，咁多我嚟睇，我嚟睇。係啊。咁你好朋友如果係我哋個心態就係我嗱，我唔敢講所有人都係啦。咁但係我個 case 就係你如果係異性，即係你一開始識嘅，咁基本上你係覺得可以做 friend，但係其實你通常都會諗多啲嘢，即係好似你咁，你話哦佢同我夾有9成夾，有1成我好肯定佢唔會成為我伴侶咁樣。咁你呢啲過程你就諗緊啦。點解你會？但係女仔你唔會咁諗噶嘛。但係女仔唔諗。女仔你唔會㗎，女仔你就係最多咪就係呢個做到 friend 定做唔到 friend 咯。係啊。男仔你就會諗埋咁呢個係可以但發展係我定唔可以發諗多，展咯。即係我諗多一格，即係嘥多1分鐘去諗多呢一格嘅話，就冇可能做到 best friend。可係啊以。係一個因果關係嚟嘅咩？即係我有諗，但係我 confirm 唔係，咁就冇可能做到 best 我 best 覺 friend。得唔，再加上我會覺得你話你自己冇啫，咁但係你對方唔會係咯，你唔會控制到對方嘅諗法。咁你控制唔到對方嘅諗法，你話咁我當佢係朋友咪得咯。所以我覺得咧就係如果我對佢有咁嘅想法嘅話，佢根本唔會係我 best friend。但係而佢佢係有咁嘅諗法咧。如果佢都會係咯唔關係。所以呢個係如果我一個 feel 到我都好難嘅一我件事。我如果我 feel 到佢有咁嘅意圖或者咁嘅想法嘅話，佢都唔會成為我 best friend。但係點樣為之而做得我 best feel friend 到咧嘅異性嚇，點樣為之 feel 到？佢可能係嗰啲咩羔羊話乜，總之喺度靜待你嗰一刻你嘅分手，又或者就係靜待你喺脆弱嘅時候。佢根本唔會等到，我係唔會分手㗎。嘅嘢係人生嘅嘢係講唔埋噶嘛，即係講唔埋即係我覺得如果譬如我係你嗰個 best friend，咁我哋依家係 best friend 嘅情況下，梗係用 best friend 嘅 situation 嚟相處啦，係咪先？唔係咁，但係喺佢嘅情況下就唔存在純友誼啫。喺我嘅情況下，我係存在啊嘛。但係有所以佢就算對我有啲咩不軌嘅企圖、邪惡嘅幻想都好，其實佢唔同我講，我係冇嘢㗎。佢同我講，我哋咪做唔到 best friend 咯。唔係，但係你係咪真係 feel 唔到先？如果我真係 feel 唔到嘅，咁我哋咪 best friend 咯。如果我 feel 到嘅，咁我哋咪唔係 best friend 咯。但係如果我 feel 唔到嘅，佢喺度等緊，佢等到隻吉㗎咋。因為佢如果冇嘢俾我 feel 到嘅話，咁佢唔會等到啲乜嘢㗎。佢只係落入我朋友嘅啫嘛，佢唔會突然之間，你等到，喂，你過嚟，我知你等好耐，我都唔知，我知你係咪？唔會有啲咁嘅情況出現㗎嘛，係咪？當我可有一個極端嘅情況，喂，我好需要你，我哋一齊飲酒，咁我首先 best friend 我覺得可能嗌幾個啦，我當極端到得佢一個出嚟，跟住佢無啦啦，其實我對你有啲好邪惡嘅幻想，你閃開啦，好嘔心啊，行開！一定唔係咁樣。喂，你諗下我真係唔信，有冇？我真係唔信唔係應該係咁講你個 situation 太極端啦！你呢個唔真係。係即係我舉個例啫，即係我覺得係冇可能，即係如果佢做到我 best friend，講緊係 best friend 喎。係既然你個定義落到去 best friend 嘅話，佢係冇可能嗰啲位去咁樣去搞我嘅話，佢唔會再係我 best friend 咯。係因為 best friend 就係我哋大家首先要好熟悉大家，係啊好知道大家條線喺邊度，我哋先會成為 best friend 咯。佢唔會有嘢瞞我，即係佢中意我，但係亦都有好佢瞞我，但係佢做到我 best friend，佢瞞我我就已經 feel 到有嘢啦，就 feel 到有問題啦。係你 feel 到有嘢，唔代表你會拒絕。你 feel 到唔有嘢係啊，可以即係我 feel 到呢個朋友佢唔咁呢個就係係我人嘅問乜都同佢講，題嚟㗎喎佢有嘢唔同我講，我 feel 到佢有嘢唔同我講嘅，我點同佢做到 best friend 咧？唔會噶嘛，係咪？best friend 就係乜都講咁咯。 best friend 唔係乜都講啊！你啱先一開頭你都話你同你女朋友嗌交嘅嘢，我係你唔會同女性有人講。我可以講，但係我係唔會聽佢任何嘅建議。我講俾佢聽都啱唔嗱佢變咗講變咗係嘛頭先你講話完全唔睇翻講歷史。係唔係頭先係講話不論男女我都唔會講我嘅嘅，因為話側邊好多唔係唔係唔係人俾好多廢話。我嘅意思係，我唔會徵求佢哋嘅意見，我唔會主動去講。頭先你話同隻貓神同個史塔神，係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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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多謝你。我係而家又變啦嗱，淨係短短唔唔係啊？係好即耐時間咋嗱，即係個立場變咗幾多次啦？即係我覺得其實喺件事裏邊，我係唔會
我係真係唔會同佢哋講。但係如果你問我，我可唔可以同佢講？我可以同佢講啊，有咩問題？個問題就係我哋會覺得你玩緊火咯。個問題就係咪如果佢問我，我咪答佢咯。點解係玩火啊？係啊咁如果佢係對你有意圖啦，佢對你有諗法啦，然之後佢問你，你要答佢。咁唔好做 friend 啦，咁樣咁唔係 best friend 咯。你唔會咯你當。下嗰刻你會照講啊嘛，你係啊當下嗰刻你咁樣約得佢出嚟，佢肯，你咁樣肯同佢講，其實即係你意識唔到啦唔。會㗎，你諗下你即係我以前都追得多女仔啦。你追一個女仔，你做咗兵，你落咗 friend zone，你係唔會溝得翻㗎啦，冇可能㗎。咁係人哋當咗你係兵啫，係你啊冇人哋人哋都冇當你兵。咁但係咁就嗰係呢個樣嘢就講法啦嗰樣嘢就係兩個朋友，我當佢係 best friend，但係佢其實係喺度等緊我㗎。佢某個程度上佢都係只一隻好似冰咁嘅類型嘅物體嚟嘅啫嘛，或者係兵都可以上位嘅喎，但係冇嘅上位都係上一時即刻炒嗰啲嚟嘅但係咋。學佢啱先嗰個邏輯話齋，佢當嗰個人係兵，咁咪即係 kind of 認可咗人哋中意佢咯。我啱先冇啊又話冇人哋有少少好感嘅時候，佢完全唔會係成為大 best 家 friend 啊嘛。大家冷靜啲，大家冷靜啲。唔係我覺得有少少亂咗嘅。我覺得我係講緊係嗰個情況。如果我係當佢係 friend，佢唔係當我 friend，佢對我有意圖㗎。佢嘅形式上係好似一隻兵。但係如果我當佢係 friend，佢當我係另一啲嘢，我係知嘅話，我根本唔會當佢 best friend。係我係講緊呢一樣應該嘢啊嘛。咁講，佢哋我講依家嘅角，呢樣嘢啊嘛佢哋嘅角度咧就係覺得，只要我個心係純正，我身邊同男性友人相處，佢哋就係可以存在純友誼。但係喺我哋嘅角度就係，我唔理你個諗法純唔純都好，只要對方稍有一刻係不純嘅話，我哋都覺得其實係根本唔會存在純友誼啊。咁，因為所以當不純嗰一刻就已經唔係純友誼。係啊，我同意㗎。我同意。係啊我所以唔我同意㗎係好難有純友誼。好難有㗎呢樣你冇嘛唔係，因為佢哋係覺得我只要存在個一秒都係成立啊。我知啦。我哋係覺得呢個要 keep 到一段長嘅時間，我哋先當佢係咁成立。梗係我知啦唔係點做朋友？我如果佢知啦哋唔同咯，我因為佢突然之間唔係呢一個佢哋係角度佢哋根本就係覺得啊，我只要有一刻或者係我承認咗我哋之間呢個關係純，我喂兩個都冇諗法咁就得啦。咁樣之後變喎，咁咁就可以啦。係啊。我今朝講個早晨，我覺得今日我好同你係順啊 friend 哇！呢一刻真係好順啊！唔係講緊 best friend 咩？唔係講係我哋 best friend 講句早晨就係 best friend 㗎啦。係啊原來哦，唔係講啊，講句早晨就係緊個 best friend。 moment 啊。但唔會㗎嘛。我覺得我哋講緊嘅嘢都唔係一秒一次性嘅純友誼，而係我哋雙方都覺得大家係唔會劃過呢條線而延續出嚟嘅純友誼。我覺得我哋講緊最大嘅差異係我同我嘅 best friend 之間，我係會有個絕對嘅信任。同埋我明一樣嘢就係點解我會認為有純友誼係容易啲，而你係覺得難啲咧？因為你身邊嘅男仔對你都係有奇怪嘅想法啊嘛。我覺得唔係。哎呀，所以咪冇純友誼我咯。覺得唔係啊，呢個好偏頗。我身邊嘅女仔都對我冇一啲特別嘅想法啊嘛，所以咪有純友誼咯。呢個我都覺得唔係，因為我都覺得唔係我知嚇你知？係，所以我覺得唔係。但係如果佢要咁講嘅話，我喺我嗰度我就會認為有某部分女性其實係對佢有好感嘅，但係佢會認為冇咯，即係但係嗰啲一定唔會係我 best friend 啊嘛。我噏得出嘅 best friend 暫時都係男仔。其實我唔清楚你 best friend 係你話你冇係喎，你話你冇啦咁樣，但係即係喺我角度就係你有冇試過？咩啊？你有冇試過有女性係你嘅 best friend？我有試過有一個以前做舞台劇識嘅一個女仔，我覺得有 potential 成為 best friend，但係我哋一個舞台劇就完咗啦。但係點解我會認為有 potential 呢？因為佢一見面呢，我用咗半秒都唔使，我諗1秒都冇，我就認定佢冇可能做我女朋友，因為佢肥嘅。但係真係好好傾㗎，好好 friend 嘅，即係我啲笑位佢係好 support 㗎。佢即係你明唔明嗰個一粒一突嘅笑位係好重嘅，但係即係大家一齊喺度搞嘅嗰樣嘢好重，但係就唔係愛情嗰種咯，即係愛情如果有，其實都可能會偏咗去友情添咯。我覺得呢個太短暫咯，唔即係係，如果佢完咗嗰套舞台劇之後仲有 keep 咧，真係發展咗成為 best friend 咧，咁之後嘅嘢好難講噶咯係啊，我就覺得因為如果學你話齋，哇一粒一突啊，佢好明嘅笑位即係啊，男人但兩係呢個日有日處一室黑掹掹，我都睇唔到佢肥啦。然之後仲要女人好欣一個賞喺度，我喎，好欣賞我笑點，冇，唔係佢欣賞我笑點，係大家搞個互相欣賞。嗱講咗啦唔，係啊，我覺得你講緊啲嘢好似唔係好關係，因為我想講嗰樣嘢就係首先你呢個假設性嘅問題嚟㗎啦。唔係我話冇又冇答案，我話有，係你哋話有，咁你哋當有答案咪有答案咯。即係個問題係冇發生過任何嘢啊嘛。
而家如果你問我自己嘅想法就係根本冇可能一齊，亦都冇咁嘅想法。我諗對方都有咁，都係冇咁嘅想法。即係佢有同我一樣嘅想法，係冇咁嘅想法。你明唔明啊？短時間係咯，即係呢個例子，我覺得只可以即係維持唔係一個例子咯。佢嗰個舞台劇入邊係咯，係啊。咁既然佢都做唔到個 best friend，咁佢都唔係個例子啦，係啦。咁但係你口中你嘅嗰個異性 best friend，你覺得你真係冇一段 moment，即係你唔好話一刻咧，你冇一段 moment 係可能單身嘅時候話，唉，其實我都中意佢，我都有諗過同佢一齊。咁但係礙於有好多方面嘅嘢啦，即係譬如個男仔有冇女朋友啊，或者等等嘅嘢啦咁樣。咁但係你有過呢個諗法㗎嘛？有啊咁其實有啊，咁所以成段關係咪唔夠純咯？咁所以即係你哋我咪話相處嘅時候友誼嘅定義係你畫嘅界線咯，唔係你控制到你嘅情感咯，兩樣嘢嚟嘅，我會覺得係。友誼係一個身份，情感係你嘅情感，我覺得你講得幾有道理嗰樣唔一嘢就係樣㗎呢樣嘢。友誼其實唔係。佢係一個好理性，你擺落去你哋嘅關係就淨係朋友，好朋友。咁但係 best friend 又楞咗落去感情度 best friend。唔係，但我覺得 best friend 都係同樣嘅狀態。但係你係有考慮過佢做男朋友噶嘛？點樣可以就咁畫一條界線，一定要擺落去？你有考慮過就即係其實浮游緊啦。咁你浮游完嗰一刻係咪就可以完啦？呢一樣嘢就可以畫到呢條線出嚟。你畫到呢條線，可能係外在嘅原因，或者你自己嗰一刻突然之間有男朋友，一啲我啱先所謂嘅狀態去驅使。但係你曾經有過一段 moment 嘅話，即係證明其實佢係男朋友 list 入邊嘅一個人。咁喺你到時候有啲咩狀態嘅變動嘅時候，其實佢依然係會入翻去嗰個 list 度去作為你個考慮對象。而唔會畫得到呢一條線嘅時候就完咗㗎啦，你就係呢一條線度㗎啦。因為個感性俾理性畫咗嘅話，佢就係啊好難跌翻落去佢個感唔會，性嗰度。就算你對佢 keep 住都係有嗰個好感喺度，但係你知你畫咗，你點解當一刻要咁決絕去畫呢條線啊？因為你決定好咗。係我知啊！佢唔想過呢啲我想買一個耳機，跟住我隔兩日我決定諗兩日先買。我用理性戒咗之後，我就會冇咗個衝動消費，就係呢個例子你就會。冇咗個衝動啊， Exactly，係 yeah 你完咗啊個衝動。所以我但係都可能會再買喎，咁就係真愛啦。係咯，咁但係兩條分叉路㗎嘛，係。睇到啊嘛，即係人有好多嘢你情感 no 上 no，當畫咗已經決定唔會跌入嘅話就唔係，當畫咗佢都仲跌入嘅話佢就係。即係當兩日後我決定，我都係買啦，咁我就真係好中意呢一樣嘢。但係唔係有時候情感唔係兩日嘅事啊嘛，即係可能係維持2-3年後突然有個轉變咁樣。咁其實你係你講晒啦玩緊咁佢灰色地帶嘅喎，因為喺我哋我唔知啦，唔係我眼同埋頭先你都講話咩嘅？你話友誼係都係有感性，係咪好理性？你畫咗條線係就係，唔係就唔係。但係我情感上控制唔到噶嘛。咁你兩個是但一個突然之間有個 moment，我情感上控制唔到啦。雖然畫咗條線，但我真係好中意，但係唯有唔做任何嘢影響到對方。但係你個心係諗住對方，咁呢啲叫唔叫純友誼？我突然之間諗緊一樣嘢我係就係，好 concern 呢啲我突然之間諗到一樣嘢就係，我就係諗其實你哋講緊呢一樣嘢已經唔係純友誼，係一個前設嚟嘅。因為點解佢會無啦啦我頂唔順？因為佢哋互 friend 緊啊嘛。嗰個梗係唔係純友誼唔係啊，咁但啦。係如果你是但一個有諗法嘅話，咁佢係真係時時刻刻都諗緊，唔係，所以一諗緊開始我哋上位㗎嘛。係雙方畫嘅線。但係雙方你係冇討論嘅情況底下畫嘅線係你話畫定佢話畫定係我哋唔使話㗎，唔使話㗎，呢樣嘢唔使話係真係。唔使話㗎。即係譬如你係一個10年嘅友情，即係你去到第5-6年嘅時候，你都仲係覺得啊，我對呢個人好有好感，但係去到第7年啦，你發現哦，原來佢真係唔適合我畫咗，係根本冇咁就可能㗎啦。完咗㗎啦。但係人都會改變㗎嘛，即係你呢一刻畫咗，可能佢嗰陣時有啲特質，然後佢受咗一個好大嘅嗱，呢一個就係我會我會突然之間 feel 去咗100%，哇！我好適合唔係我覺得你首先要分得出嗰一樣嘢嘅改變，究竟係外在令到你再卡翻着啊，定係其實你明白咗呢個人係 deep down 佢成世都係咁樣噶？呢個就係佢嘅根性嚟㗎啦，冇得改嘅呢一樣嘢。同埋講緊嗰樣嘢係你話時間會改變一個人，但係當嗰個友誼去到7年、8年、9年、10年，我諗雙方都唔會想破壞呢個友誼咯。因為友誼真係可以行到尾，但係如果你一時嘅衝動，其實對比8、9年嘅友情係不值一提。我其實係 concern 一個位咧，即係大家諗下一個情景題，就係你兩個可能嗰段時間都好 down 好 sad 咁樣，跟住坐咗喺個酒吧嗰度飲酒，大家都一齊醉醉地咁樣，然後大家都係 best friend 嘅情況下，喺你哋傾偈嘅時候，
你唔會有個 moment，即係總會有個 moment 啊，係會停落嚟，大家靜咗望住大家，會覺得好似可以喎。咁我又真係冇試過呢一個 moment 喎。唔係話有冇試嘅，即係講緊，即係你哋大家如果有異性嘅朋友嘅時候，都可以思考下你哋會唔會，而係講緊當你諗下呢個 situation，即係豐富下少少想像力，你嗰一下有嗰個感覺嘅時候，你覺得呢段友誼仲係你口中咁純咩？呢個係我 concern 嗰個位咯，即係點解係純友誼？係因為異性戀嘅朋友對住同性嘅時候係唔會出現呢個 moment。我覺得我哋講緊唔同嘅嘢，係因為我哋講緊嘅純友誼根本唔會出現呢個，係啊，而出現呢樣嘢嘅根本就唔係純友誼，係啊，根本一開始嗰個就唔係純友誼。又或者我講翻一個，我真係經歷過，大家都失戀坐喺個球場度喺度傾偈，哦而我哋靜咗落嚟嗰一刻，我哋望住大家係做乜嘢咧？咁唔係啊，望咩望？我哋係大家都同大家講，我希望你會有更好嘅人陪你。我希望你有更好。哇，好曖昧喎！呢個更好嘅會唔會係我咧？佢突然之間，我覺得佢係內鬼，係咪你俾佢㗎呢個？點解你會覺得？喂，好曖昧應該喎！咁講，我哋兩個就係因為我哋由一開始就唔信呢樣嘢。我冇遇過咯，應該係話。我就算有冇遇過都好，我唔信係會有純友誼。所以其實喺你只要有諗法，是但一方有諗法，我都覺得已經唔順啦。同埋我哋講嘅純係真係純過蒸餾水喎。但係我又想講一樣嘢喎，點解友誼可以有純，跟住因為一啲狀態嘅改變變成唔純？咁但係唔可以由一啲唔純嘅友誼，因為一啲時間或者狀態改變變到好純咩？唔得嘅咩？因為我舉我自己嘅例子啦。咁其實我曾經係有一次就係、即係你知有時候識新朋友，咁啊識咗一個異性朋友，其實一開始都冇乜嘢嘅。咁但係慢慢相處落，朝見口晚見面咁樣，其實我會 feel 到，我唔知對方，我會 feel 到我內心係有啲波瀾嘅，即係譬如有啲咩情況呢？見到佢特別興奮啦，即係唔係嗰啲性興奮咧，即係純粹喂好想同佢傾偈啊咁樣，跟住或者即刻想行埋去問下佢近況點樣啦，跟住又或者舉啲例子係有異性埋去佢度啊，你會有啲呷醋，個心跳會加快嘅，即係我唔係講緊我有做啲咩，我就係冇做啲咩，但係我意識到自己有呢個情緒啊，所以我就會覺得我係同佢幾啱傾嘅，我覺得我哋嗰個價值觀都幾一樣嘅咁樣，但係我覺得呢個情緒就已經唔純咯，即係你話你會有一段時間去考慮嗰個人會唔會可以做到男朋友，會唔會想同佢一齊，但係我都會認為我呢段 moment 就係有嗰個感覺，咁我就嗰陣時我就反問自己啦，咁樣仲做到 friend 咩咁樣，即係 best friend 咩？我就覺得唔得咯，咁所以我就嗰條界線我就話喺唔係 best friend，只係 friend 嗰度。即係我哋我唔會主動 WhatsApp 佢啦，我唔會主動，即係我有衝動想同佢傾偈，但係我唔會做啦，我只係停留咗喺個感覺度啦。咁其實呢啲等等嘅界線都係話緊俾我自己聽，其實如果我再進一步嘅話，我就其實已經越界㗎啦，即係就好似啱先水鬼嘅概念，其實已經去到70度㗎啦。即係如果但係我再行前一步嘅話，其實就已經係一發不可收拾咯。哦，係啊，就唔係，因為我覺得只要有嗰個諗法就已經唔純，而呢個諗法係隨時可以，即係當然 so far 我哋依家係朋友啦，咁然後我都冇咗嗰個感覺㗎啦，但係我亦都難保之後我如果我係擺佢係一個 best 唔 friend 得，嘅位，冇純友誼，冇純友誼，男女之間冇純友誼，冇純友誼。即係所以我點解會問佢話啊有冇曾經有呢段嘅諗sorry，法？我底係啊，有冇呢有危機感段諗法？就係因為我曾經有，而我覺得啊，點解佢問你啊？唔係啊，我曾經有話啊呢個人我 OK，即係我有嗰啲心動嘅感覺。咁所以點解我冇異性嘅 best friend 個原因就係我曾經經歷過呢個階段，而我嗰條線我係畫喺 best friend 前面咯。所以我就唔會認為，如果係咁 close 嘅，所以喺腦裏邊嘅一個化學反應嘅層面上咧，係好難有 best friend 嘅，因為 best friend 個定義咧就係曾經有咁嘅諗法，都驚會復發啊嘛，係咪？總會復發。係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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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因為你哋係夾噶嘛。咁我覺得你係對自己同對人都冇呢個信任係啦，你有冇試過同一啲唔夾嘅朋友做到 best friend？我有試過啦。佢係一個男仔嚟嘅，不過 by the way。
但係我哋唔冇咩討論會夾㗎。空間。但係可以成為 best friend 㗎嘛，係會存在㗎嘛。之所以我冇女性朋友嘅 best friend 係因為我嘅女朋友係唔會信任我嘅，所以我係唔會有女性朋友嘅 best friend 嘅。佢可以有嘅，不過我唔知我啫。可能係唔會有嘅，係唔會有嘅。我有個好基嘅男性朋友，但係佢係直嘅。因為我覺得唔係話信唔信任嘅問題，而係我覺得信任呢樣嘢好虛啊，即係大家人類都係得個講字嘅，即係有時候你相信自己，但係有啲 moment 有好多外在嘅因素可以令到你冇咗嗰個決斷能力嘅喎，即係咯，飲酒又好，咩都好咁樣，摸摸下又好咁樣，總之有好多情況係令你嗰條線去變得模糊咯。咁我就算我相信自己，我就算我相信佢，但係我就係唔想去玩火咯，我唔想喺嗰個灰色地帶嗰度去遊走，去賭一樣我覺得有可能發生，但係我講話唔會發生嘅嘢，係。嗯但係我認為係有純友誼嘅，但係難啊，係難啊。但係你認唔認但係我同我講嗰樣嘢？我冇唔認同你，但係我哋一路嘅意思係難，而你講緊我哋係講緊容易發生嗰個方向。係啊，咁我哋係好難反對你啲咩？係啊，因為我唔反對你係啦，㗎嘛係啦我哋其實我都唔反對你㗎。我都唔係啦，但係個問題就咪就係講難。但係我覺得係可能隨住年紀或者個狀態嘅改變越嚟成熟又好，或者個友誼俾個年期越嚟越長又好，或者大家認定咗某啲嘢，我哋一定係朋友㗎啦，冇可能行過又好，或者好多唔同嘅因素影響係會隨住時間或者年紀係會越嚟越容易，但係佢都係難嘅，我覺得。係難嘅，我會覺得，但係唔係冇咯，即係冇錯，係世界有好多嘅轉變，人嘅一生都有好多唔同狀況嘅轉變。咁如果你要講到將來，可能大家突然間有個大轉變之後，又覺得大家好吸引大家，呢樣嘢係話唔埋嘅。但係嗰一刻開始就唔係純友誼啦，呢一樣嘢。係，所以就真係好難咯。但係我哋都唔係話100%冇，但係由嗰一刻因為開始嘅話，好可能係真愛，因為10年嘅純友誼，應該 best 話 friend 我喺都肯變嗰一刻喎之前嘅，我唔會否定佢唔係純友誼，因為係真係純友誼嚟噶嘛呢段，去到嗰一刻為止，嗰個轉變點為止。但係你就一路喺嗰個灰色地帶，你同佢嘅關係就一路喺70度、80度、70度其實唔係灰色地帶嚟㗎，條界線係界咗，冇灰色地帶，佢你過咗就只係突然間去咗100度咋嗰一下。下。你只係可能喺30-40度 keep 住都係咁，但係可能你講到你嗰日個轉變，佢去咗100度滾啦，咁嗰刻就唔係純友誼咯。咁但係點解要俾呢個機會率發生喺自己身上，而唔係你冇得控制呢個機會唔發生喺身上，嗰個就算唔係你 best friend，你都有可係咯能發生呢樣嘢。我都控制唔到，我突然之間轉機㗎嘛。如果我呢個唔係一個 best 係咪 friend situation 咯。即係99%唔會啦，即係99.999%唔會啦。唔係咁？我都唔係講緊一個100%嘅嘢係咯，但係我會認為係一個難度級別係90%都好難嘅嘢咯。即係我可能90都多得滯啊！即係10個有9個，我覺得係98咯。即係100個人入邊，可能先得2個係真係揾到異性嘅真真正正嘅純友誼嘅呢種難度。我又想講另一樣嘢喎。因為我覺得純友誼嘅 best friend 咧，其實係唔使夾嘅喎。點樣為之唔使夾？我揾伴侶就揾個可能啱傾夾嘅啫。嗯純友誼嘅 best friend 係大家願意花時間陪大家就得嘅咯。其實係可以完全唔夾嘅，係但係唔夾點樣傾到偈咧？因為其實我哋需要嘅嘢咧，即係點解有陣時唔同伴侶講同朋友講，因為朋友聽完之後佢其實係講1-2句廢話，我根本唔需要去俾任何建議我根本唔需要咩，我只要佢喺度，佢笑下我又好，佢同我飲酒又好，佢同我傾下 game 又好，講下啲無厘啦廢嘅嘢，其實呢啲先就係對我嚟講嘅 best friend 咯。咁如果佢好認真去同你處理呢個問題，去俾解決方案，我心諗你收聲啦，我係我唔同你傾啦，係咪先？我去揾啲專業意見真係關事嘅人啦，係咪先？即係你明唔明我嘅意思啊？即係我嘅 best friend 其實係可能我膚淺啦，但係我嘅 best friend 唔需要同我好啱傾，或者佢唔需要有個好勁嘅一個內涵喺度。佢係其實我覺得做到個 best friend 嘅人，只要佢有大家互相肯花時間陪大家，嗰個已經係我 best friend。而大家無所事事咁做埋啲9唔搭8嘅嘢，傾下偈，嗰個咪 best friend 咯，係嘛？喂，我今日要去買件衫，我揾下邊個先，嗰個就係我 best friend 啦。咁因為嗰啲因為佢隨傳隨到，我會定義係朋友咯，因為我認為嘅好朋友，其實係我係認為要三觀係幾乎
即係比較一致啦，比較一致啦。因為唔係嘅話，你有時候同佢傾偈好棘㗎。其實即係你唔啱傾嘅話，你即係一句起兩句止咁，其實好難做到好朋友。因為你咁好嘅朋友，其實你係經過即係學你話真係時間嘅考練啦。咁你中間你一定係有啲 moment 你覺得啱傾啊，又升一個 level，呢個位夾又升一個 level，跟住去到一個位係你哋真係好多時90%嘅嘢都無所不談啊，咁樣你先會定義呢個關係係一個好嘅朋友噶嘛，即係患難見真情嘅嗰種感覺味好濃咯，而唔係我鳩揈揈咁最近冇嘢做，跟住我揾你出嚟，咁其實我覺得呢啲係朋友都代替到。唔係㗎。點解啊？因為同個朋友玩咗咁多年，就係佢而轉咗環境，大家唔係一個工作地方又好，唔係一間學校都好，都仲係咁樣玩落去。其實嗰個叫咩啊？嗰個友情嘅情感係好濃厚㗎。我唔係求其街度揾個陌生人，佢肯同我咁樣嘅話，我反而覺得奇怪。因為嗰個就好似好熟悉嘅人，而嗰個係即係可能係比較係一個升華成為一個好似親人咁樣嘅，即係咁嘅例子啦。但係即係嗰個友情係濃厚到咁樣嘅，我先至形容係一個 best friend。而一個三觀好正同我一模一樣嘅一個人，我只會覺得佢係一個，我反而會唔中意咯。我唔中意咯。如果同我三觀好，喂，我哋三個都未講，點解係？唔係，我覺得呢一樣嘢其實好。我覺得呢樣嘢其實好個人嘅，咁其實有啲勾個題目，但係我覺得好個人嘅一樣嘢就係有啲人啊就唔中意見到同自己差唔多嘅人咯。係有呢一類嘅係咯，我就係呢類咁嘅人咯。係嘅我見到嗰個差唔多嘅人喺某個團體度出現嘅嗰個團體，我就唔會埋去，我亦都唔會同佢做到一個 best friend，可能做到 friend。即係呢個係每個人嘅取態嚟㗎嘛，咁你唔可以話係嘅唔可以話你嗰個 best friend 先叫 best friend 咁我嘅 best friend 我個定義係咁啊。係係咯，雖然你哋大家都唔同意，咁唔緊要嘅，我覺得唔緊要嘅喎。咁係唔緊要啊，純粹我覺得係有少少喺朋友定義上有啲差異咯，即係因為係啦，佢就係覺得相處得耐，大家會有種默契，又或者係冇默契㗎，冇係呢種冇默契就係嗰種係唔同默契狀態啊，唔同嗰種工作嘅情況係原來我哋都仲可以聯絡嘅喎，原來我仲可以我知溝通點形容啊，我知點形容啊，因為我識朋友嗰個可能每個人揀朋友個方法唔同啦。我諗我解釋自己嘅內心嘅諗法就係，我識咗呢個朋友喺呢個團體裏邊係 best friend，而呢個團體一定有個 Kai 嘅。就係你啊！有個懶正經係啊應該嘅係，我唔知啊，我哋可能係 shift 噶嘛，係咪先？我哋輪噶嘛，即係可能有唔同嘅嘢嘅，咁係一定唔夾，但係相對之下，成個呢個集團呢個維威惠或者呢一個朋友嘅組織就係大家就會好係一樣係一回事咯。嗯可能喺個底嗰陣係有一樣嘢，係大家嘅其中一樣嘅三觀係一樣嘅，係啊，可能有一樣定會嘢啦。咁但係可能僅此一樣。即係可能一兩樣咁咯，即係。但係你話要去到情侶，即係要好夾嘅話，咁佢哋一定談不上咯。但係有另一種情侶嗰啲係唔係好夾嘅喎，可以係一粒一突嘛，咁咪兩個完全唔同嘅人咁佢就會嘅發展到咯。係啊，取向有所以係因為我個取態係咁啊嘛。係所以你個取態咪就係你朋友入邊，你都係會有一啲唔同你好似諗法可以好唔同嘅人，成為你嘅朋友甚至好朋友。咁但係有啲 case 就係呢種都係有 potential 成為嗱，唔情侶同喎，嘛唔。同喎，因為朋友係一個團體咁樣去嗯一班人一齊識啊嘛。情侶得兩個㗎啫嘛，係即係你如果要補嘅係補晒㗎嘛。所以我嘅取態係揀咗一個之後咧，就拼命去做退讓嗰個，咁咪補得晒咯。或者唔係話拼命嘅，即係佢個樣嚇，即係其實雙方都有退讓嘅，即係互相退讓之後，咪大家咪明。佢意思係話佢話佢就晒我，所以我覺得唔係，所以我就係啦，我都係咁覺得，佢就晒我。唔係嘅，其實佢頭先講嘅就已經係佢揾朋友嘅取態同揾伴侶嘅取態唔一樣㗎嘛。係唔同咯。佢揾伴侶嘅取態係要揾一個真係夾到啊嘛，佢朋友嘅取態係可以完全唔夾啊嘛。係所以都係啲係嘅朋友係我伴侶唔係好一樣，所以就會有呢個分別喺度。係咯係咯，所以其實係有嘅，但係真係學你話真係好難嘅，尤其喺你嘅生命中好難，所以你快啲同嗰個男仔。佢個重點係好驚啊
講個內重點就係呢一樣。好啦，唔知大家點睇咧？如果大家有唔同嘅諗法，歡迎喺下邊留言，或者你自己覺得到底男女之間有冇純友誼咧？咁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拜拜。